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特別節目《Omni 中僑豐收年》，我係今晚嘅節目主持蘇嘉欣。咁相信好多人咧都對中僑互助會嘅認識咧，就喺移民適應方面㗎。另外，中僑亦都有同唔同種族同埋年齡嘅人提供各類型嘅社區服務嘅。喺12年前成立嘅中僑基金會就一直支持住中僑維持同埋擴展呢啲服務。Omni 好榮幸能夠喺今年參與將今年定為 Omni 中僑豐收年 Year of Success， 唔同中僑基金會合作，讓更多人能夠認識到中僑嘅工作並且係參與喺當中嘅。咁參與嘅方式有好多種嘅，今晚咧我哋就會為大家一一介紹噶啦。其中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就係今晚打電話上嚟捐款啦。中僑嘅應捐熱線係604-408-7228，今晚全晚咧都會有人接聽你嘅電話㗎。你所捐嘅善款係幫助到嘅人呢，唔單止係3至到80歲咁簡單喎。87歲嘅黃來發10年之前就開始入住中僑嘅護老院。咁雖然身體咧已經大不如前㗎啦，咁但係佢仍然精神奕奕，好活躍㗎喎。記住咯喎，記住你食咗早餐先嚟餵雀仔咯喎嚇。喺中僑安老院裏面，人人都叫黃來發做發哥。呢隻雀嘅起居飲食都係發哥負責㗎，唔係佢嘅工作，亦都係佢嘅自豪。為咗照顧雀仔，發哥可以廢寢忘餐，不遺餘力，有時仲太過落力添。佢咧隻雀仔咧，佢就當咗係佢自己嘅雀仔，係佢嘅生命嚟㗎啦。我諗可能佢需要一啲係去付出嘅感覺啦。雀仔咧，卒之就獸醫就話雀仔過肥啦，雀仔要減肥啦。點解？因為雀仔佢餵得佢食得太多，咁我哋又要去限制佢俾雀仔食嘅嘢。發哥嘅大女 Grace 幾乎日日都會嚟探佢㗎。咁佢話唔單止係雀仔俾發哥餵到要減肥，連花咧都爭啲俾佢泛濫嘅愛心浸死。因為佢喺屋企住嘅時候，佢都有種下花啊，種下啲 spice 啊嗰啲咁所以佢就好中意花花草草嘅，咁就淋花。咁有一年咧，院長就上到嚟睇，佢話：哦，2樓嘅露台啲花好靚啊！佢點解3樓嗰啲花全部死晒乾晒嘅咁？咁佢哋2樓姑娘就話：哎呀，好在我哋2樓有個發哥，因為佢就成日1日起碼淋3次，咁咪1個禮拜7日。咁就係，但係咧佢就變咗讚咗佢話：哇，原來有佢嘅功勞，淋花淋得咁好，咁佢就變咗更加淋得多啲，就淋到啲花咧就啲水咧就流晒出嚟。種下花玩下雀係好多老人家嘅興趣，不過曾經有段時間，發哥唔單止享受唔到呢啲樂趣，就連日常生活起居都有困難。原因係佢喺10幾年前中過2次風。我爸爸初嚟嘅時候咧，難聽啲講，真係好似抬入嚟咁嘅。我爸爸當其實要坐輪椅入嚟嘅，佢連食飯咧都要人咁抬住佢個頭後邊，因為佢條頸已經冇晒力。咁咧嗰時係要人餵佢食嘢嘅，咁佢由床去凳嗰度，或者由凳去床嗰度，都要用機器去吊起佢咁樣去操作嘅。喺安老院裏邊，營養師同埋物理治療師配合嘅治療之下，發哥嘅身體出奇康復，行得返，甚至仲可以自己食嘢。房間裏面嘅床都可以執拾得整整齊齊。安老院裏邊有任何嘅活動都唔少得佢嗰份，連做義工去幫人都有佢份。牆上面排到密密麻麻嘅證書就係證據啦。呢度所有嘅護理人員呢，的確係好用心用力。咁好多加埋埋就同埋環境啦，同埋呢度係又有好多唔同嘅活動 program 啊，或者係event 就俾佢哋。咁其實好多 stimulation 即係整到佢係哇係好開心。我諗當你開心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嗰個更加想生活得好。佢自己都話，佢話雖然年紀咁大啦，佢好想仲睇多啲、知多啲食多啲、玩多啲咁樣樣。喺義工嘅幫助之下，發哥上過雪山，又參加過化妝舞會，親手做嘅手工派滿成埲牆，喺床前日日對住，提醒自己生活係幾咁精彩。佢哋呢度每年都有舉辦嗰啲叫做Mini Olympics。迷你嘅奧運會，咁啲老人家就係以遊戲嘅方式嚟比賽，係一組一組幾個人一個 group 咁樣去比賽，咁佢哋贏好多獎啊！雖然嗰啲獎係用塑膠做嘅金銀銅嘅牌，但係對佢哋嚟講係好大嘅鼓舞。
咁就係喺玩嘅當中，發哥累積咗成就感，亦都累積咗朋友，累積咗尊嚴。我哋做仔女嘅其實就係希望爸爸係唔係淨係我爸爸，所有老人家咧都能夠開開心心做個快活人。咁我覺得喺呢度，我爸爸係我見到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咁做仔女嘅咧，都係希望父母健康快樂㗎。我哋現場有幾位嚟自中僑安老院同埋中僑互助會嘅嘉賓，喺轉頭翻嚟咧，我哋會同佢哋傾下偈㗎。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咁佢哋就係中僑護理服務協會嘅行政總裁 Alice Choi 梁潔明。咁另外咧，仲有中僑互助會嘅副主席蔡善儀 Janet Choi， 佢亦都係中僑基金會嘅理事嚟㗎。咁另外咧，仲有係 Kelly 中僑互助會嘅營運總裁吳國元先生㗎。咁轉頭翻嚟啦，我哋就會再同大家傾偈㗎。係，我係阿龍。1993年，我以退休移民嘅身份嚟到加拿大，好想為呢度嘅社區做啲工作。我嘅專長係寫作同埋編輯，所以當中僑互助會陶黃賢斌女士邀請我擔任重學天地嘅義務編輯嘅時候，我係一口答應，一做19年。喺呢19年裏邊，我為推廣中華文化提供精神食糧，培養讀者嘅閱讀同埋寫作興趣咧，略盡綿力。重學天地係一份冇政府津貼嘅免費報紙，經營十分艱苦，所以好希望得到社會大眾你嘅大力支持。多謝。中僑互助會一向以嚟致力於社區嘅服務，特別係我哋華人嘅社會。佢哋嘅服務包括青少年領袖嘅培訓、幫助家庭心理嘅輔導、長者健康護理服務、幫助新移民融入主流嘅社會。你哋嘅捐款係中僑重要嘅資源，請大家踴躍打電話嚟支持中僑。佢哋嘅電話係604-408-7228。多謝大家。大家好，我個名叫招素梅，我係中僑多元文化協會入邊嘅其中一個義工，佢總共係有幾百個義工，佢亦都服務呢個我哋嘅華人社會好多唔同嘅服務，我係佢其中一個老人院嘅日託中心嘅義工嚟嘅。日託中心係點嘅咧？係啲老人家朝早嚟，夜晚走，2點零鐘走啦。佢哋係9至3嗰段時間會嚟日託中心嘅。我哋去到嘅時候咧，我哋係經過佢哋嘅職員俾我哋一個訓練，然之後我哋先加入佢個行列嘅。咁工作職員對我哋好好，因為我哋幫輕咗佢哋嘅工作。而老人家咧就對我哋更加好，因為佢哋係好掛住我，好記得我哋。喺我未加入呢個行列之前咧，我完全係唔認識呢個服務嘅。因為我個姐姐大咗啦，讀完書我有時間，我覺得我有需要係回饋呢個社會，所以咧我透過朋友嘅介紹咧，我就加入咗呢個行列。喺我呢03年加入到而家呢9年嘅時間咧，我係學咗好多嘢，同埋我係好開心。同埋咧，我覺得政府分發落嚟嘅經費係好唔夠嘅，所以係好需要各方面嘅支持，同埋亦都需要好多義工，因為工作人員嘅工作量係好重，佢哋係唔夠嘅。咁咧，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盡量支持下，幫助下呢個中僑呢個多元文化，等佢可以服務大家做多啲嘢。咁我哋翻嚟現場呢度咧，係有幾位嚟自中僑互助會嘅嘉賓嘅，佢哋分別係中僑互助會嘅副主席，兼係基金會嘅主席蔡善儀小姐，仲有安老院嘅行政總裁蔡梁潔明小姐。咁另外仲有中僑互助會嘅營運總裁吳國元先生㗎。咁我哋頭先咧聽咗好多關於中僑嘅護老方面嘅工作啦。咁我知道呢個安老院咧係用呢個伊甸抉擇呢一個嘅模式嚟到去運作嘅，其實係用咩嘅一回事嚟嘅咧 ，Alice？伊甸抉擇咧根本係一個模式或者係理念咧嚟到
等我哋跟住佢點樣去服侍我哋嘅老人家嘅。因為我哋知道咧，凡係安老服務啊，或者係護理服務方面咧，好多時我哋係用咗一個叫做醫療式嘅規劃去到點樣治療或者係招待我哋嘅老人家。咁而我哋安老院嘅宗旨咧，就係話喺冇需要嘅時候，唔好一定要依靠藥物嚟到護理我哋嘅老人家。譬如我哋啲老人家入咗嚟安老院咧，我哋最大3個黑星係咩咧？係寂寞、孤單同埋無助。咁我哋係好希望老人家入咗嚟安老院，唔係有一個錯嘅概念話我入嚟等死，而係我哋將用伊頓抉擇咧，就係將佢哋呢個諗法改變。我哋入嚟安老院係我哋一路繼續要生活落去，同埋係要有意義嘅生活落去。咁我哋頭先睇過阿發哥個片段咧，就見到好多雀仔啊，好多植物啊咁。我哋就係要營造一個有生氣嘅環境，等我哋啲老人家有意義咁生活落去。咁同埋我哋要認可我哋老人家嘅成就，譬如少少嘅成就，好似佢餵雀仔啊，或者係去種花啊、淋花啊，我哋有一樣嘅獎勵俾佢，等佢知道我哋都係仲係珍惜緊佢嘅貢獻嘅。咁等我哋老人家一路繼續開心咁活落去。呢一個咁樣嘅管理嘅理念，呢個咁嘅照顧老人家嘅理念，同中僑嗰個服務嗰個宗旨同個理念有冇啲咩相近嘅地方嘅咧？係好跟我哋嘅宗旨嘅，因為我哋嘅宗旨就係同埋我哋個政策董事會嘅政策就係一定要優良嘅服務，尤其是俾老人家。咁呢度係好跟我哋嘅宗旨嘅。嗱，咁好似聽落咧係好多嘅特別嘅更加多嘅額外嘅工作俾工作人員，咁喺成本或者開支方面會唔會令到中僑互助會有更大嘅負擔嘅咧？咁有時咧，即係喺呢一個抉擇方面咧係難嘅。一方面咧喺經費方面咧，好多時咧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好短缺。但係我哋咧即係一個理念睇到就係優質服務真係好重要嘅。就好似正話 Alice 講，即係老人家入到嚟咧，嗰個意義好緊要。咁就好多特別係唐人嘅社區裏邊嘅老人家咧，都好怕入老人院嘅。但係中僑呢一個安老院咧，已經而家睇到咧係非常非常之受歡迎嘅。咁呢個就因為我哋係着重喺個優質方面，所以有時都真係要有個取捨同抉擇。咁喺當初你哋去選擇用呢個伊甸抉擇嘅時候，其實有冇一個任何嘅艱難嘅情況喺度嘅咧？我諗我可以講一講，因為咧我哋護理服務或者係醫療服務方面咧，就算我哋訓練個過程咧，好多時都係主要係着重完成一個工作，同埋因為時間短促嘅問題同埋人手短缺咧，好多時我哋啲職員咧就會話我哋一定要做呢件事10分鐘之內我要做完啦咁。但係我哋點樣用呢個理念嚟到引導我哋啲職員咧？就係當你每日做一件事嘅時候，你都可以有伊頓抉擇嗰個理念喺度。譬如你派藥俾老人家，你同佢傾下偈，問下佢今日點樣，少少或者同佢笑一笑，嗰樣嘢都係可以整到老人家覺得佢呢個姑娘或者呢個職員都對我好關心喎。咁如果我哋對佢關心嘅時候咧，佢亦都係會自己有時發奮咁樣，自己希望自己仲更加有獨立嘅能力。咁呢啲唔係話要分開嚟做嘅，因為係我哋每一日做嘅嘢咧，呢個理念都要一路維持落去嘅，咁變咗唔係話要有錢先做得，同埋分開嚟做。咁好似講話除咗係需要錢之外咧，亦都需要人事嘅配合啦。咁喺理事會同埋個基金會方面係點樣配合到安老院嗰個嘅運作嘅咧？咁蔡院長咧每個月都離開董事會嘅，講俾我哋聽，每個月報道下啲成績嘅情形。咁我哋聽到真係五體投地，又做得好好啊咁係。你講得啱，係要分配啲基金去做咧，係會多少少。咁但係我哋因為抱住呢個優質嘅宗旨去做嘢咧，就好多時都岌頭去做嘅。咁就即係梗係啦。咁我哋基金會嗰方面就係希望，因為我哋理事咧，我哋都有4個派上去基金會嘅，我哋互助會。咁我哋就希望佢哋籌多啲錢，咁希望多啲幫助下我哋啲老人家，等佢哋有好嘅度過佢哋呢個晚年嘅生活喺我哋個老人院。唔該晒3位。咁頭先咧，我哋就講過下中僑喺護老方面嘅工作啦。翻轉頭咧，我哋會睇下其他方面嘅服務㗎。
會。